500年一遇呢個咧係一個方便嘅説法，係工程界用嘅。我哋氣象嘅話咧，嚴格嚟講用乜嘢就話，呢場雨咧就係呢個要1除500，然後計出嚟咧就係譬如話0.2%嘅機會，即係每年咧有0.2%機會。咁但係你都知啦，幾細機會嘅嘢都可以連續2年發生噶嘛。即係擲2次綠咁，係擲2次綠。本來擲2次綠嘅機會咧應該係36%啦。其實你都應該知道啊，擲3次綠嘅機會咧，你照計就係36咗成6，哇，好越嚟越大噶嘛。就係如果係咁擲，係咁擲咧，如果你擲夠幾萬次嘅咧，真係擲6次中1次，咁啊叫做6次一遇啦。6次一遇，但係咧你嚴格嚟講係1/6機會。但係佢可以連息㗎嘛？但係個問題係，咁你覺得呢個講法會唔會有少少誤導，或者一個好啲嘅講法？我哋話齋0.2%出現啦，咁會好啲。同埋而家市民嘅觀感有啲覺得，哇！你講到500年一遇有1000年一遇又好，咁好似係為咗你做嘢唔妥當嚟到卸責喎。呢個都算係一種科學嘅講法，但係咧呢個叫做所謂重現期啊。但係重現期咧，等於頭先講擲色就一樣啫嘛。我1/6機會佢都可以連續嚟噶嘛。咁你唔可以話我擲咗2次都見到6咧，就過咗12次啦，即係咁解啫嘛。